好啦，一班友仔咧就啱啱潛完咗呢個今日嘅第三潛，我咧就係、skip 咗嘅。咁咧就佢哋而家潛完上船啦。咁好遠咧show 俾大家睇下啦，好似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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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zoom，係啦。佢哋喺呢度啦，潛完噶啦，已經執咗佢哋上嚟噶啦。一陣當然佢係揸船翻我哋呢度下邊啦。咁我就係全程直擊嘅全程直擊佢哋上嚟好犀利㗎嘛！好，為咗費事防震，我決定咧就翻鬆翻少少係啦，等佢哋揸嚟嘅時間咧就嗰啲。咁佢哋而家咧就揸過嚟啦，全程直擊。咁大家見到啦，除咗我之外，咦，全部去晒㗎喎！真係梁占士，冇辦法啦，耳仔痛就唔好出去啦，梗冇癮係咪？好啦，咁你睇到佢哋全部翻緊嚟啦。好，好啦，翻嚟啦。好啦，一眾難民翻嚟啦。拍緊片。好，睇下佢哋一上船上船啦。咦，點解呢？兜圈，有啲問題喎。英雄式回歸好犀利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啲行李咧就咁樣咁樣啦，跟住過嚟先啦，過條島上嚟啦。海面都幾大浪㗎，海面真係都要好小心㗎啫，都幾大浪㗎海面。唔係話唔小心邊個浪㗎？好啦，我哋夾住機到為止。好，得喎，好似有晒全部都 OK 喎。好啦，今日就成咗3潛啦，大家俾你睇下對面啲雲啦、海天啦。OK，拜拜。